好似第一次坐心靈嘅車，我都係。我覺得我直情可以去做車手啊！如果冇嘢做，我就去學咁勁啊。我去日本飛車去做辣車手。即係如果要揀一種死法，你可以去送豆腐咯。可以啊！點解係送豆腐啊？因為頭文字 D。哇！我哋而家過緊呢個8級蚊。冇得快過前面嗰架車。我覺得其實係比想象中揸得幾好啊！你考咗咁短時間。我嗰次其實係第一次揸咋。你嗰時最快揸到幾多啊？冇啊，其實都係好慢60咁㗎，因為好似而家咁樣都係俾前面頂住咗。唔係因為嗰次咧，我係考完車牌冇揸過車嘅，係第一次揸車嘅。哦，咁勁！但係而家已經買咗車啦。係。而家就係時間幾耐嘅事？你拍嗰陣係幾多月啊？咪新加坡啱啱翻嚟第2日咯。3月份咯，係咪啊？ 3月頭去㗎嘛。佢過咗1個月啫喎。係啊，你已經一個月到㗎咋。就嗰陣時就驚嘅，即係未揸嘅，但係就已經好想揸啦！揸完嗰次之後。